第15屆全國運動會剛剛圓滿結束，相信大家咧都意猶未盡㗎啦，而且對一啲新項目都好感興趣。以下呢項群眾賽事活動，相信都係其中之一啦。航海模型足球係全運會群眾賽事運動嘅其中一個項目，當中裏邊我哋利用到指定嘅航海模型足球船。喺國內呢個嘅運動係非常之盛行嘅，喺各大嘅小學啦或者中學裏邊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隊伍進行一啲嘅比賽。航海模型足球簡單啲講咧，就係用模型船嚟踢足球。每場比賽3打3，上下半場各5分鐘，入得多波嗰隊為之勝出。每架模型船有2個摩打，操控都有一定技巧㗎。個活動入邊咧會有一個速度感，有一個競技，會有一個容易攞到分數嘅情況。咁變相學生入邊咧一定要學會咧就係操控啦。操作上高係絕對容易嘅，不過要微調嗰部分咧係難嘅，因為咧操作上高咧好似一個我哋平時玩遊戲嘅情況。咁但係變相如果你去到合作性啊，喺一個指定嘅範圍上高咧，去微調嘅速度啊，速度快咧就會容易產生咧犯規嘅效果。咁我哋一定要喺嗰啲位置要做一啲微調。喺呢一個運動可以幫到小朋友有一個自主性，因為咧佢哋反應要好快，同時咧好短嘅時間咧要有一個決策嘅能力。咁所以對於小朋友嚟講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學習。除咗微細嘅操控能力，同傳統嘅對峙運動一樣，團隊合作都好重要㗎。而同學喺呢方面真係獲益良多啊！呢個項目咧，其實個團隊個要求好高。我哋唔係想訓練一個最叻嘅一個學生出嚟，我哋要訓練佢個團隊同埋有領導嘅能力，透過協作上高幫到成隊攞到佢最好嘅成績。全運會嘅群眾賽事活動模型項目有嚟自全國18支代表隊，包括香港，一共369名領隊、教練以及運動員參與。深圳寶安上演決賽，下一節繼續講啊！